果真係見到啲野生動物，譬如企鵝呢，我哋一定要保持所謂5米距離嘅。佢哋完全唔驚人，佢眼入面就當你係一隻大隻啲嘅企鵝。佢啲企鵝真係圍住晒嗰個建築物附近㗎啦。想近距離接觸嘅話，就去嗰度啦。動物係有個 biology，裡面有一間屋就係英國嘅工作室嚟嘅。嗰次上岸咧就唔俾入去參觀。咁個原因係咩呢？好搞笑嘅，因為喺嗰間屋嘅樓梯隔離有2隻企鵝抱緊蛋。最誇張就啲男人呢，以前嘅年代呢，你如果俾人派咗去南極，會畫咗啲女人嘅好裸露嘅相喺個牆度，又冇一啲女性刊物啦，或者女性錄影帶啦，咁就只能透過油畫呢去抒發。有一個工程師呢，去用刀去刺傷佢嘅同事，佢嘅同事做啲咩呢？就係不斷劇透啊！劇透者係要死喎，喺香港，所以估唔到喺南極都要。佢哋邀請咗一個嬸嬸上個郵輪，你要人哋上嚟理解郵輪，即係又要有 PowerPoint，又要準備交換呢，就係話俾佢上嚟沖涼嗰種純粹，即係好似最後一個落土係冇任何話所謂人為嘅污染，裡面啲冰川啊、浮冰啊、啲企鵝油，你發覺海裡面係真係冇任何垃圾嘅，你會見到何謂生態旅遊啦。Hello， 大家好。咁今集呢，我哋呢會講一個可以話係好多中意去旅行嘅朋友呢一個終極嘅目標啦，就係南極咁樣。因為事緣呢，我上年去完南極之後呢，就好多朋友呢就問：喂，原來呢個地方可以去嘅咩？點樣去？咁即係好多唔同類型嘅問題啦。咁所以今日呢，我哋又邀請埋阿 Paul，咁就上年年尾係嘛？聖誕跨年。係啦，咁哇喺南極倒數係啊，咁就去完南極啦，咁所以亦都可以一齊分享下，即係喺南極嘅經驗係點，咁亦都阿初今日都喺度啦，咁就你應該未去過南極㗎嘛，係嘛？我未去過南極啊 ！Hello， 大家好啦，我係阿初，咁我都係一個中意去旅行嘅人啦。我而家仲追緊環遊世界，而家去到第40幾個國家度啦，係啦，所以一路追緊。今日就啱晒啦，問下你哋南極嘅經驗啦，可以。阿 Paul 係你大師兄喎，係而家90個，90個，努力都努力。咁佢年紀大啲嘅，但係應該冇我一半咁大咯，咁就好唔緊要。咁問翻南極先，咁我諗香港人好 concern 就一定係究竟我要儲幾多日假先去到啦？其實係咪有長有短嘅咧？都其實都幾複雜嘅，因為南極都有分所謂單島啦，你淨係去南極大陸啦，同埋你又去多幾個唔同嘅島咁。咁我先講咗單島啦，即係我諗大部分嘅朋友都係有興趣單島嘅行程嘅。咁大約咧，其實成個行程就如果你郵輪出發由阿根廷去到南極，亦都由南極坐翻郵輪翻阿根廷咧，就大約11、12日左右嘅。咁就連埋如果香港去阿根廷嘅機票咧，咁就前2日後2日咧，其實就你當14、15日啦。咁其實就啱啱好請2個禮拜嘅 annual leave 咧，就已經足夠去晒一個南極。係啊，即係例如你用即係我哋講時，我哋用4日去飛去阿根廷同埋飛翻嚟，之後用4日係由阿根廷去同埋翻南極半島啦，之後就留4日喺南極半島。咁所以咧，你用8日嘅時間去4日留喺南極，咁你嗰4日係非常之珍貴嘅。精華遊啊！呢個係4日。值得嘅，真係非常值得。係，但係又有一種玩法就係所謂飛機咯，就係你未必喺阿根廷出發啦，飛機通常就智利咧有個好細嘅機場出發，去到佢哋南極起咗個好細好小型嘅機場，就係去接待呢一種遊客嘅。咁佢飛機落咗南極半島咧，咁之後就上郵輪啦。咁所以變咗咧，嗰度就慳咗咧你由阿根廷或者智利啦，你出發去南極，阿 Paul 講緊來回4日喺 Drake Passage 嗰啲時間咯。咁如果咁樣玩法咧，就再短啲啦，即係可能講緊你連埋香港飛機，可能都係11至12日左右。咁就當然啦，即係飛機有佢嘅危險風險啦，因為有機會唔係咁定期出到發啊，因為個天氣要求高啲。同埋人類歷史上所有嘅冒險家都係穿過個 Drake Passage 㗎嘛，係咪先？可以唔跟機㗎嘛？航海年代開始啊嘛，你講緊。都係。咁但係南極應該佢個 travel season 比較短，因為淨係夏季可以去到。咁實際上係幾多月至到幾多月咧？通常咧，我哋講緊11月頭開始嘅，咁去到3月初咯。咁就我上年就係11月頭嘅，咁所以就啱啱好咧，可以話係個夏天嘅一開始嘅。咁所以
企鵝咧就叫做交配緊啦。咁因為企鵝點解會喺南極出現或者喺南極大陸出現，主要都係貪南極大陸有個地方俾佢踎下啦，然後咧就可以交配啦，執下啲石仔整個竇啦，整個竇啦，可以生小朋友啦咁樣。咁所以我去到嗰個時間咧，就啱啱好咧，佢哋執緊啲石頭。亦都揾緊男女朋友啊，即係喺度 V 哇鬼叫走嚟走去。係啦，咁就企鵝好得意，佢一年咧就生一次蛋，係啦，咁所以咧喺嗰個 window 咧，如果你唔同嘅月份去咧，就會睇到唔同嘅形態。咁我大概12月、1月去嘅時候咧，就開始啲蛋孵化啦。咁所以咧，你偶爾咧就會見到嗰啲企鵝，例如佢淨係生2隻蛋嘅啫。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一啲嘅大嘅企鵝去捕喺度嘅時候咧，如果你用啲長鏡 zoom 埋，你就見到2隻好細隻嘅企鵝喺度追出嚟啦。咁有啲再大隻少少嘅 B B， 即係企鵝 B B， 咁就可能會啲爸爸媽媽餵食咁樣，咁你就會見到依啲咁嘅情況咯，係啦。企鵝係咪喺南極最易見嘅動物啊？都可以咁講，但係其實所謂易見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因為始終南極大陸好大啦。我哋叫做專登要去揾一啲叫企鵝嘅 colony， 就係佢棲息嘅地方啦。咁所以其實對於成個郵輪團隊其實好多功夫喺後邊啦，即係佢要好熟悉南極究竟邊啲地方係企鵝棲息嘅地方，而且佢要掌握埋咧就係唔同嘅種類嘅企鵝品種嘅企鵝，佢會喺邊度休息咧，因為佢盡量都想喺南極嗰幾日入面咧個路線係帶到你去睇最多動物啊嘛，咁所以變咗盡量地咧佢就睇到大家睇完呢隻啦，咁希望喺餘下嘅行程咧都可以睇到其他品種。但係咧，我想講真係好似一個嗰啲叫咩咧，即係個好開放嘅動物園咁樣，即係咪即係真係佢嘅屋企嚟嘅咁，所以除咗你話真係上岸去嗰啲colonies 見啲企鵝啦，咪會見到真係好多好多咁各種個人嘅形態啊，嗰啲點樣走啊，滑雪啊，即係喺度好笨拙咁樣碌嚟碌去嘅時候咧，例如你坐衝鋒舟嘅時候，咁咧就我試過咧，即係第一日坐衝鋒舟嘅時候咧，就已經所謂大開眼界，就係咧你會見到一群我諗大概100隻嘅企鵝就喺你前面。好似渡海泳咁樣，或者游冬泳咁樣喺你前面度游過。咁你不斷行嘅時候，就會嗰度有幾隻，嗰度有幾隻。去睇冰川嘅時候，上面可能有幾隻喺度行緊啊、散步啊、玩雪啊。甚至乎你喺即係喺郵輪上面即係你可能有啲自由時間，你喺個露台嗰度望嘅時候咧，你都會偶爾會見到有啲企鵝會游啊，或者喺個冰川上面會有啲企鵝跳落水啊嗰啲。咁你好似即係無時無刻你都會見到企鵝嘅。你最中意企鵝邊一個形態咧？即係你覺得企鵝係咯最得意嘅一個時刻係點樣咧？嗱，佢上岸嘅時候咧就會睇啲企鵝啦。咁啲企鵝佢要經常要出海嘅，因為可能即係佢一夫一妻制啦。咁偶爾會出軌好似係啦。咁但係係啦，但係即係一夫一妻制咁就會可能係個爸爸去抱蛋或者照顧小朋友嘅時候咧，個媽媽就會出去。咁所以咧一個家庭啦，佢經常就要喺佢個 colonies 同埋出海嘅。咁而因為好多雪㗎嘛，即係佢哋行得比較笨拙。咁所以咧，其實佢哋自己會識得發展咧，就喺嗰啲冰嗰度去類似踩出一條嘅雪道，係啦。咁而嗰啲雪道咁，你就會見到可能有5隻、7隻嘅企鵝就會不斷好排隊咁樣魚貫出去，咁但係好笨拙咁樣去啦。嗱，最過癮係咩咧？就係有另外一邊嘅企鵝翻嚟。係啦，咁你就會發覺咧，你就要兩邊嘅穿過嘅時候咧，佢就會識避喎，即係好識避，好似打聲招呼咁樣，好似啲鄰居咁樣見。但係咧嗰個形態好得意嘅。咦？咁聽你哋咁講都幾多時間睇動物喎？咁仲有啲咩動物睇嘅咧？其實反而咧，我覺得企鵝咧對我嚟講咧最得意咧係我原來咧企鵝瞓覺嘅時候咧係企喺度嘅喎，即係咧一開始咧我去到咧我見到嗰個企鵝咁。即係佢行緊嘅時候係好可愛，但係我見到有啲企鵝咧係好似冇咗個頭咁啊！佢個頭好似跌咗落去，即係完全條頸係變成一個搭住咗咁樣嘅狀態咧。原來佢係瞓覺啦。咁我之後咧即係知道佢哋因為喺郵輪上面咧，其實會準備咗好多一啲講座去介紹翻大家睇到啲乜嘅。咁其實跟住佢哋講翻一啲企鵝嘅生活嘅習慣嘅時候，先講翻原來。企鵝係一啲短睡嘅動物啊，即係佢係一日佢係瞓好多次嘅，但係每一次咧可能係幾十分鐘嘅事，咁所以呢個都得意。咁另外我覺得好可愛就係佢游水咯。你覺唔覺得佢
跳下喺個水面度跳下係，哇！跟住你見到一大群嘅企鵝可能由一個 colony 佢準備要游去另一個位嘅時候，嗰個畫面其實就好震撼。係，不過企鵝係生物界上面即係其中最勁嘅游泳高手嚟嘅。游得最快定係潛得最深，即係最勁嘅意思係咩？快同埋深，係啦。咁除咗企鵝之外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動物睇嘅，因為如果中意睇雀仔嘅人咧，你會發現喺南極會睇到好多唔同嘅雀仔啦，仲有海豹啦，海狗啦，咁同埋另一個即係大家會好期待嘅，見到會好開心嘅就係鯨魚咯。咁就因為鯨魚又有分好多唔同種類咯，比較容易大機會見到嘅就叫 humpback 啦，即係佢個係啦座頭鯨咁樣。咁我嗰次好好彩，因為佢哋探險團隊真係好認真咧，去即係叫做 scout 啦，因為佢哋有啲 spotter 喺架遊輪上面，咁就一路睇住咧個海面有冇鯨魚出沒。咁一發現鯨魚咧，佢哋就用嗰啲無線電咧，就即刻 call 晒啲揸緊啲細嘅衝鋒舟，載緊我哋去睇唔同動物嘅嗰啲衝鋒舟咧，就會慢慢過去鯨魚嗰個位咯。咁再等嘅，因為你其實佢游嚟游去咧，你係好難話 exactly 知道咧佢喺邊度。咁大家又等啦，結果咧就好近距離見到個鯨魚浮上嚟咯。咁所以睇鯨魚又係另一個我覺得都幾正嘅活動啦，因為好龐大嘅海洋生物啦，喺你架遊輪即係叫做經過咧，其實係一個好難忘嘅體驗咁樣。其實佢嗰啲 activities 係點樣編排嘅咧？即係我會有衝鋒舟睇鯨魚啦，我又會上岸睇企鵝啦，或者係上岸其他嘅 site visit 啦，係自己 plan 定係佢 plan 好晒俾你？有啲咩 activities 㗎？基本上咧就4日喺南極半島啦，咁佢就會上晝下晝都有一個活動嘅。咁通常咧就係一個咧就係上岸加衝鋒舟。另外一個咧就係喺衝鋒舟嗰度，咁上岸嗰啲咧佢就會分批啦，即係就會去揾一個登陸嘅點就上岸。咁通常係一啲企鵝嘅 colonies 啦，咁可能有一啲特別嘅地方，但係即係Jamie 等下可以講下你去郵局嘅係啦個經歷啦。咁另外就咁所以就睇企鵝啦，睇下有睇下附近嗰個景觀啊。咁之後就衝鋒舟咧就睇個地方有啲咩睇。咁例如佢哋都真係好厲害。即係佢哋會好似頭先 Jamie 講咁，會大家會通訊嘅，即係喺嗰度見到有個座頭鯨啦，我去啦咁樣，係啦。咁即係圍住個島外邊嘅水域，一路喺個衝鋒舟上面兜到咧，如果接到線報就話嗰度有嘢就即刻衝過去咁樣。係啦，咁就我哋除咗睇生物咧，我哋都會睇冰川嘅，即係會睇下有冇啲冰川，尤其是啲好靚嗰啲咧，即係嗰啲冰川，例如即係中間可能好似一個拱形。嗰啲冰川啦，一啲好奇形怪狀嘅，即係我記得有一個好似 croissant 嘅，係啦，好似 croissant 啊，好似 croissant 嘅牛角包咁樣，即係有個就好似個菇嘅咁樣，即係你發覺各種各樣嘅形狀嘅冰川啦。咁咧就如果中意影相咧，佢哋又會好好嘅，即係佢會嗱，我哋不如試一次圍住一次，你拍個 time lapse 係啦，咁啊影個好靚嘅，即係呢啲影相啦。同埋咧去一啲真係冰川去捕嘅，因為我哋嗰時夏天，咁所以慢慢咧有啲冰川喺嗰個即係冰川嘅邊係啦，就會有陣時會溶嘅。咁我哋就會真係我嗰時比較好彩，真係見住一塊嘅冰川準備，即係聽到咔咔咔聲，咁就成塊冧落嚟。哇！好難見到喎，好難得嘅呢啲。全香港少過1% 嘅人去過南極。由於科技嘅發達啦，今時今日嘅遊輪咧，其實已經可以好流暢咁帶大家由阿根廷嘅南部咧去到南極登岸嘅。最緊要咧就係可以無痛咁樣去經歷呢一個曾經被稱為世界上最兇險嘅德雷克海峽啊！而今時今日咧登岸嘅次數亦都非常多，大家可以好近距離見到企鵝啦、鯨魚啦，甚至係啲上古嘅海洋生物。呢啲嘅生物咧，大家其他地方都唔會見到。同埋去南極咧，亦都係可以見證人類最壯闊波瀾嘅一個探險歷史啊！我哋咧做南極嘅旅遊咧已經超過10年㗎啦。咁其實我哋團隊亦都好多人咧去過南極啦。如果你都想知道更多南極嘅資訊咧，可以嚟呢條連結度報名我哋嘅網上講座。只要30分鐘咧，你就可以了解晒去南極有啲咩玩啦，有啲咩要注意啦。
最緊要就係點樣用最抵嘅價格咧去到南極嘅。有興趣嘅話，大家可以參加呢個網上講座。理論上咧，你喺登陸嘅時候個時間長短咧，好取決於你個郵輪係載幾多人嘅。咁喺南極入面有啲規則啦，基本上登陸嘅時候咧唔可以超過100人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坐緊200人以下嘅，我哋叫中型嘅豪華郵輪咧，咁基本上咧就每次我哋真係去埋位啦，去到一個值得上岸嘅地方嘅時候咧，咁就有一半人咧，我哋就會坐衝鋒舟咧，圍住個島去一啲水域度揾鯨魚啊，揾一啲生物體啦。另外一半人咧就真係會登陸。咁若干時間之後咧就會 swap 啦。咁所以我哋就叫做唔需要咧有任何人咧係要坐喺架郵輪上面等啊。即係我真係埋到去嘅時候咧，基本上所有人咧都一係就坐緊衝鋒舟，一係就上咗岸睇企鵝。輪住嚟咁樣，啦不斷輪迴。咁就之後若干時間就調翻轉，咁所以其實喺岸上面嘅時間就好多啦。咁就因為唔需要所謂喺郵輪排隊等，咁所以基本上咧上到去都大約都有成個半鐘頭左右嘅。咁兼且其實佢好寬鬆嘅，因為一架郵輪入面總有啲朋友可能佢中意坐衝鋒舟嘅，咁佢咪登陸嘅時候佢睇完晒啲嘢啦，咁或者佢行唔到好遠嘅，佢又可以早啲坐翻衝鋒舟啦，早啲翻郵輪又得啦。咁變咗其實佢好彈性嘅，即係你有啲朋友真係中意影相，你想企定喺岸上面影相，其實你可能可以留2個鐘。咁所以係非常之足夠大家去真係去感受同埋去睇風景又好，睇動物又好。岸上邊咧，即係除咗生態之外啦，應該都有好多人類嘅建築啦，即係譬如好多國家嘅唔同科學監測站啊，同埋我啱啱聽到你講話郵局喎，即係嗰度係可以寄信或者我可以寄一張由南極去嘅 postcard 嘅。咁就呢個要睇運氣啦，因為其實就要睇個航道設計啦。咁但係嗰次我就好彩，因為啱啱就有機會咧，即係可以俾我哋咧上去Port Lockhart 嗰個世界最南嘅郵局，即係參觀咁樣。咁其實嗰個郵局就係英國去起㗎啦，然後咧基本上都係英國去運作嘅。咁所以你喺上面咧嘅買嘅明信片，然後寄翻，譬如無論寄去邊度都好，佢都會先寄咗去英國，然之後先嚟香港。咁但係有趣嘅就係咧嗰個地方咧嘅呢個明信片咧，其實唔需要好耐咧就翻到嚟香港嘅。即係你知我哋成日去旅行咧，有時譬如去不丹呢啲地方咧，其實反而咧寄好耐㗎嘛，仲要等好耐，係咯。但係由南極嘅明信片嚟到香港，其實唔需要好耐。我冇記錯，可能幾個禮拜、1個月內，其實我已經收到。好快喎！因為我嗰次去就冇去 Port Lockhart 嘅，咁但係咧其實船上面好貼心嘅，咁就如果你都想喺南極寄個明信片咧，咁佢就喺船嗰度整咗一個企鵝形嘅信箱，係啦，咁你寫個明信片啦，咁佢就會收集晒咧，咁佢下次去Port Lockhart登陸嘅時候咧就會幫你寄，咁之後咧就嗰個明信片就會先去英國，係啦，咁就去世界唔同嘅各地，係啦，我個張就仲未收到。唔係，所以因為佢就係要等下一次有機會上去 Port Lockhart 先寄咯。但係如果你真係有機會自己去 Port Lockhart 抌落去嗰個郵筒入面咧，其實就好快到。會唔會係全球最貴嘅郵費咧？我由南極寄翻香港。其實唔係喎，我冇記錯，其實好似都係幾十，即係20-30蚊港幣嘅啫。嗰個咁平？係啊，我冇記錯就係幾蚊美金咁樣咯。係，但係我睇過個紀錄片嘅，即係佢有個BBC 有個紀錄片就講嗰個郵局就係即係應該你去嗰陣時都係，即係嗰個郵局隔離其實係一個企鵝嘅 colony 嚟嘅，係啦，咁所以就好過癮嘅，即係你走去行下寄信嘅時候，隔離就會有啲企鵝可能報緊蛋啦，周圍行啊打緊交啊咁樣，係啦。因為事緣咧喺南極登陸咧都有啲好嚴格嘅規例嘅，因為我哋都好希望保護個環境啦，唔希望話即係啲遊客去完咁跟住破壞晒個環境，咁之後就冇得睇咁樣。咁所以有一個即係叫做規則啦，咁就係我哋如果真係見到啲野生動物，譬如企鵝咧，我哋一定要保持所謂5米距離嘅。咁其實5米又唔係真係咁遠嘅，講真，即係5米咪你當2個人瞓喺度咁上下。咁所以你其實都好近距離見到啲動物，但係你就唔能夠主動走埋去。
咁但係當然偶爾咧，其實啲企鵝因為佢完全唔驚人嘅，咁佢哋先係居民嚟㗎嘛，你哋係外來者嚟㗎嘛。當然啦，即係佢係原住民啦，我哋係遊客嚟嘅啫。咁佢哋完全唔驚人，有時咧佢哋其實只不過因為佢冇俾人攻擊嘅嗰個經歷啊。咁所以佢基本上咧就當你可能佢眼入面就當你係一隻大隻啲嘅企鵝，所以總之就冇攻擊性。咁所以咧佢有時會行埋嚟嘅，咁行埋嚟又唔使避嘅。咁但係喺 Port Lockery 咧得意咧就係咧，佢啲企鵝真係圍住晒喺嗰個建築物附近㗎啦。咁所以有時你譬如行過，你想走入去啦，你喺個門口隔離都已經有兩隻企鵝。咁所以就叫做即係一個機會啦，叫做打破咗嗰個5米嘅規則咁樣，咁因為喺嗰度就唔應用嘅，即係 cheap point 嚟嘅呢一個，係如果你想近距離接觸嘅話，就去嗰度啦咁樣。咁所以得意咯，即係咁但係入面都有趣嘅，其實佢係一個英國嘅 Heritage Trust 啊，即係叫 Antarctic 嘅 Heritage Trust 咧，就係做好多咧教育啊，做好多一啲科研嘅工作咯。咁係一個你當係英國嘅工作站。我嗰次就好得意嘅，因為我係咁啱咧，我去嗰個地方之前咧，佢哋邀請咗一個嬸嬸上個郵輪。咁就嬸嬸係咩意思？呢個婆婆咁上個郵輪啦，然後咧佢就講緊佢其實因為 station 喺英國嘅嗰個Heritage Trust 嗰個站咧會半年嘅咁樣，咁佢上嚟咧就叫做分享下，咁好得意。第一個好得意咧就係點樣利誘邀請佢上，又唔可以講利誘咁衰嘅，即係有咩交換咧？你要人哋上嚟理解郵輪，即係又要有 PowerPoint 又要準備交換咧，就係話俾佢上嚟沖涼。哦，即係如果喺 landside 係冇得沖涼嘅，就因為咧你去到如果喺個工作站咧，咁其實就一嚟就唔會沖涼啦，因為真係太凍啦，即係你亦都冇咁嘅設施啦。即係資源太短缺，水源好短缺嘅上面係。你唔會煲水，亦都唔會即係咁樣起個嗰啲叫咩暖水爐就冇可能啦。咁所以咧。但係如果你冇暖水爐，你喺南極，你諗下完全冇暖氣嘅情況底下要沖涼又好困難，咁所以佢哋其實係唔沖涼嘅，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即係邀請佢上嚟做一個分享啦，亦都調翻轉就俾佢一餐早餐啦，同埋沖個靚涼，沖個靚涼啊！咁但係佢自己個人經歷都係好得意，因為原來咧佢係爸爸咧曾經都喺同一個刻咧，即係同一個科研嘅地方咧做 station 過嘅。咁佢其實佢而家都講緊60幾歲嘅，60幾70歲。佢爸爸1940幾年咧係喺呢度即係叫做station 過啦。咁佢其實以前冇乜點樣聽過爸爸喺南極嘅工作故事，直至到咧即係佢真係去到都已經好年邁退晒休嘅時候，佢揾翻爸爸啲日記先知道咧，即係爸爸曾經喺呢個中心度即係叫工作過。咁所以佢咧叫。先60幾歲人咧申請話，喂，我想喺呢個科研中心度，我有工作咁樣。咁當然好困難嘅，因為佢冇咁嘅學歷啦。咁佢自己再去讀一個學位啦。咁其實佢點解咁想做咧？因為佢好想經歷一次佢爸爸即係曾經喺南極工作嘅嗰個經驗咯。咁因為佢爸爸嘅日記寫咧好多即係好中意嗰種大自然嘅生活啊，完全遠離人為，完全遠離城市，咁所以佢就好想經歷一次，咁最後咧就好成功啦，即係喺申請咗幾次之後咧就有個咁嘅機會咯，咁結果 station 喺度一段時間之後又遇到我哋呢架船，咁佢又可以上船沖涼咁樣，咁分享翻佢嘅經歷，咁都幾有趣嘅。咁佢係長住喺嗰度噶咯喎，聽你講。基本上半年嘅啫。係啦，咁佢要揀嘅，即係佢唔係話人人想申請都可以嘅。咁其實個生活條件都幾刻苦嘅，因為我哋都見過唔同國家喺嗰度嘅一啲科研中心。最誇張就啲男人咧以前嘅年代咧，你如果俾人派咗去南極，即係佢哋嗰個年代就唔係半年咁簡單啦，即係可能數年計咧會畫咗啲女人嘅好裸露嘅相喺個牆度咯。咁因為太掛住啦，因為你都要揾個地方發泄。但係嗰度冇女人嘅監測員咩？又冇女人啦，又冇一啲女性刊物啦，或者女性錄影帶啦，咁就只能透過油畫咧去抒發嗰件事咁樣。
咁你啱啱提到話生活環境好苛刻啦，咁一嚟一定係凍啦。其實有幾凍咧？你哋兩個去 visit 嘅時候，其實我去嗰陣都唔係好凍嘅，其實有陣時我覺得香港仲凍啲嘅，因為香港10度因為我去嗰陣時係真係夏天啦，即係咁講緊，例如你有陽光陽光嘅時候，你講緊大概5到8度嘅其實。夜晚咧，但係我諗最緊要係有冇風係啦，即係如果你例如天陰再加風咧，其實就凍嘅，即係嗰種又唔係話真係好寒冰嗰種，但係啲風係好刺骨嘅。咁所以其實即係例如我自己都唔係話帶咗好多衫，咁基本上就係裡面一個 heattech，外邊加多浸中間嘅layer，咁之後咧其實就個船公司啦，即係會俾一件嗰啲 parka 啦，即係嗰啲好厚嘅褸，咁嘅厚係非常暖嘅，咁所以基本上咁樣就夠啦。咁可能你坐沖州比較大風咁，你戴翻手套啦，戴帽啦，咁基本上就已經夠暖㗎啦。其實我嗰次咧，我早少少去啦，咁我11月去，仲啱好踏入夏天啫嘛。咁但係其實就真係唔需要太擔心天氣嘅。咁尤其是我哋講緊日照嘅時間咧，其實就係我哋譬如要去探險啊，要登岸就係通常係日照時間啦。咁其實又會係偏暖一啲嘅。你睇天氣報告可能以為覺得11月頭去可能係-5至5度左右啦。咁但係真正掂到-5或者-4度咧，其實就所謂係天黑嘅時間。咁但係真係夏天南極天黑嘅時間咧，其實係隱隱約約得2-3個鐘嘅啫，又甚至乎都唔係完全黑添。咁所以其實你體感咧，大部分嘅一日入面大部分時間都係有陽光，而且都係喺即係叫做暖啲嘅嗰邊嘅，即係都係可能2度至4度左右咁樣。咁所以暖過冬天去呢個加拿大同埋英國啦。咁大家喺香港仲着得多衫過喺南極喎，即係你哋。我基本上喺香港着嘅衫同南極差不多㗎咋，大家記住，大家記住。條長褲嘅都係件外套。咁因為南極我哋有郵輪公司會送咗件大褸俾我哋啊嘛。送係意思可以帶翻香港。可以帶翻香港啊！咁即係紀念品咁樣樣。冇錯。咁所以其實自己帶過去嘅衫唔使好多。我另外想問下你，因為南極呢一個地方好特別啦，佢其實係一個可唔可以話係冇王管嘅地方咧？因為佢係唔隸屬於任何一個國家嘅管治噶嘛，其實咁所以即係譬如 let's say 啦，我喺上邊我係一個遊客，我俾人偷咗嘢，咁點算咧？冇執法人員噶喎，上面有。如果你講喺上面，即係我當犯刑法啦。即係 on the land 嘅時候，同喺 cruise 嘅時候又有分別嘅。有分別。喺南極大陸啦，即係如果你犯咗刑法嘅話，究竟個罪責係點咧？喺邊度審咧？喺邊度服？即係如果係真係要坐監，喺邊度服刑咧？咁如果一句講晒咧，就應該係跟你架船離開即係出發嗰個港口咧去定嘅，即係。我記得喺船上面咧，其實都有啲專家去講翻呢樣嘢。咁佢話，如果你喺阿根廷出發嘅，咁就跟阿根廷法律；如果你話你甚至乎你喺日本、喺韓國出發，咁你就跟翻日本、韓國嘅法律。咁所以理論上係咁嘅，即係如果好簡單講。其實有冇人喺南極犯過法嘅咧？我有即係舉個例子啦，即係有個最都幾搞笑嘅，就喺2018年喺俄羅斯嘅科研站，咁咧就有一個工程師咧就去用刀去刺傷佢嘅同事。係啦，咁後尾就即係個同事好嚴重，不過就即係後尾冇死到啦，係啦，咁之後咧佢就送咗去俄羅斯嗰度去審嘅。咁但係咩事咁激動咧？但係點解？但係點解佢會想即係喐佢個同事咧？咁就係事緣，即係你幻想下喺科研嘅時候，阻佢收工嘅冬天嘅時候，啲冰雪嚟咁咧，佢嘅同事做咗啲咩咧？就係即係所謂啲不斷劇透啊，係啦，就係當嗰個工程師睇任何嘅書。係啦，嗰個佢嘅同事咧都已經劇透咗嗰本書講啲咩？劇透者係要死喎，喺香港，估唔到喺南極都要。所以劇透者冇好結，冇好下場啊！係啦，咁即係咁聽落好搞笑啦。咁但係即係你幻想下喺極地好嚴寒、好黑、好高壓嘅情況之下，咁你嗰個情緒會好壓抑啦。即係或者你好多呢啲嘅情緒嘅問題，咁一下咁樣爆發咧，係啦，咁啊。同埋我哋去嘅時候係夏天，就日頭啫。即係佢哋呢啲科研人員係不分冬天不分夏天，咁有時真係好長年冰天雪地啊，真係幾高壓嘅。係啦，不過都係唔好劇透啦。
咁對於你哋兩個嚟講，即係見到啲咁宏偉啦、冰天雪地嘅景觀，其實你哋兩個係咩感受嘅呢？我覺得去南極一個對我嚟講好特別嘅地方呢，係佢真係呢俾到一種呢，你好似離開咗個世界嘅嗰種感覺嚟嘅，即係其實就算有時我哋去旅行去到啲，咦，收唔收到電話㗎？就係你基本上喺岸上面係真係收唔到任何網上嘅數據啦。咁啊，你去南極嘅時候，你又冇一啲入境啦，你又冇visa 要申請啦，你又冇話去邊度呢？一定又要交入場費。係喎，咁佢嘅 immigration 係點樣嘅呢？或者需唔需要 check 行李？即係好似香港你要過海關有 X-ray 咁樣。就係唔需要。咁所以你基本上冇話入咗去另一個國家，你又唔會見到差人，又唔會見到任何即係任何可能社會嘅一啲建築物呢，你真係好似完全脫離咗世界嘅感覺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好特別嘅，而且佢嗰個環境再加埋你喺一個咁即係大自然入面呢，咁嗰樣嘢係真係你冇喺其他地方可以經歷過。係咪即係佢真係嗰種純粹，即係好似即係人間一個樂土啦，即係或者可能真係最後一個樂土係冇任何話所謂人為嘅污染。即係我舉個例子，例如你睇個海即係裡面啲冰川啊、浮冰啊、啲企鵝油，你發覺海裡面係真係冇任何垃圾嘅，係啦。即係例如你去當北極啦，即係其中一個問題，海洋垃圾。連啲北極熊都要可能會食到垃圾咁但係南方面因為嗰個水流嘅問題咁亦都托賴啦，即係海洋垃圾就冇未飄到去嗰度，咁所以你見到係一個好純粹嘅天然嘅環境，咁而見到例如我哋去嘅人咧，亦都會好愛惜個地方，即係舉個例子就係例如我哋要上岸之前咧，其實我哋要 check 一啲我哋嘅裝備嘅，即係每個人都要攞佢自己，你會上岸會着邊件衫、邊條褲等落去俾佢 check。咁 check 啲乜咧？就係 check 第一有冇一啲膠粒，係啦，即係可能會可能啲膠老化咗，啲膠粒會跌咗落去個環境啊，跌咗落海。咁咧即係佢就會幫你清理啦，用吸塵機去吸啦。第二 check 有冇種子，係啦，即係確保冇外來嘅物種會去到。咁同埋 check 好多，即係總之確保佢所有人咧，即係講100幾人好多，即係嘅人上到去嘅時候係一嚟尊重個自然嘅環境啦，第二即係所謂嘅 leave no trace，即係冇帶任何嘅負荷係啦，或者有對個環境有任何影響咯。即係我都好深感受嘅，有兩個情況，真係啲動物係有個 priority， 即係真係佢哋係個居民，我哋要尊重。即係例如有一次係我哋上岸咧，有個叫 Port Charcoal 嘅地方，咁咧就裡面有一間屋就係英國嘅工作室嚟嘅，咁正常咧佢就開住門，如果你係可以去參觀嘅，咁但係我哋嗰次上岸咧就唔俾入去參觀，咁個原因係咩咧？好搞笑嘅，因為喺嗰間屋嘅樓梯隔離有2隻企鵝捕緊蛋，係啦，咁而為咗唔影響佢捕蛋咧，就直頭就整間屋就謝絕人探訪。咁可能平時會覺得好可惜啦，咁但係嚟我哋去嘅時候又覺得冇問題啊，咁啊係啦，即係你梗係唔好騷擾佢捕蛋。咁另外就第二個情況咧就係個旅程裡面咧有一啲額外嘅活動嘅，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去玩下嚟蛙艇啊，一啲直立蛙艇嗰啲咧，咁即係嗰啲直立獨木舟係啦，即係嗰啲咧你就可以去玩嘅，即係都好得意。你玩下嘅時候就隔離有隻鯨魚行過啊，海豹游過啊，佢哋自己游埋嚟，咁就唔計5米㗎啦，係嘛？係啦，咁其中一個活動咧就係可以去雪地度瞓一晚嘅。係啦，咁啲人成日講笑，咁你喺個遊艇嗰度，即係好舒服咁樣瞓，點解你要喺個露天雪地上面瞓一晚咧？咁我冇瞓啦，咁但係即係我聽翻啲人係啦話非常正。但係 even 呢個你都覺得唔凍嘅？唔凍。係啦，但係我哋嗰次就係咩咧？原本預第一日去個營地，即係原本準備係嗰一晚去有個營地體驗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取消。咁取消嘅原因係咩咧？就係原本嗰個預咗 camp 嗰個地方咧，就俾不少於7隻海豹霸咗，係啦。咁而你唔會去
趕走佢，你冇去需要，因為佢已經霸咗喺嗰度啦嘛。咁所以咧就直頭點樣成個活動取消。係啦，就我哋去第二日嘅時候再揾另外一個地方，係啦，咁我諗咁後尾都去到嘅，即係第二日就揾到另外一個地方托賴冇海豹，係啦，咁可以做到，但我諗嗰個見微知著啦，即係呢啲咁嘅細微位，其實你會見到即係何謂生態旅遊啦，即係或者你真係一種好尊重當地生態，尤其是南極係一個咁脆弱嘅生態，而你係一個過客，你係一個訪客，你點樣？尊重啦，即係尊重同埋保護個生態。我諗呢種態度係好深刻嘅。因為佢講南極係一個好脆弱嘅生態系統，就係外來嘅一啲任何污染啦，或者你帶咗啲病菌入去咧，其實好影響到成個。你係可能令到好大量企鵝就因為咁而我可能要死咁樣。咁所以變咗佢哋真係好認真去看待咯，咁甚至乎去到咩呢？就係我有一次雪地露營嘅時候呢，咁好直覺去諗嘅問題就係咁，我夜晚如果瞓下屙夜尿嘅話點算呢？咁樣咁本身呢，我以為呢，咁喂冰天雪地咁你咪屙咯，係咪先？即係你唔好影響到你隔離瞓緊嗰個人。即係一般嘅雪地露營都係，跟住就攞雪埋咗佢咁樣。譬如荒山野嶺都係咁啫嘛，咁樣，但係佢係唔得嘅喎。即係佢係嚴禁咧，喺雪地上面大小二便嘅。咁所以佢專登咧用雪磚起咗個雪有埲牆嘅，即係一個半圓形咧，等你可以匿喺嗰個度咧，去個桶入面屙咯。咁變咗幾廿人咧，嗰一晚嘅夜尿咧，就都係喺個桶度。然後佢哋完咗之後，佢哋探險嘅人員就會帶住呢啲嘢翻去，係帶住個桶翻去遊輪入面。咁所以去到咁喎，即係你係連少少嘅呢啲排泄物都唔想，真係 leave no trace 係啦，唔想留低喺南極咁樣。南極真係同我哋好多去過嘅國家唔一樣啦，即係可能我哋深度旅遊好多時候都會想同當地人傾下偈啦，了解下佢哋。但係南極係真係冇所謂嘅原居民或者當地人㗎喎，你哋又會點樣形容佢哋嘅文化？但係我覺得如果講緊一個深度嘅體驗咧，喺南極咧，我覺得就唔係話 define by 你有冇同當地人接觸，或者我可以係咯，即係個行程上面點？因為行程上面咧好多時咧，其實反而係大自然嘅規則咧係取決咗，即係去決定咗你個行程嘅，即係個風浪啊、天氣啊、啲動物棲息嘅地方啊，諸如此類。咁但係我覺得我哋上年跟嘅郵輪公司，呢間郵輪公司叫 Quark Expedition 啦，咁佢做得好勁嘅咧，就係佢準備咗好多咧，即係叫講座啊，解釋翻俾你聽，即係南極無論唔同嘅生態啊、歷史啊、一啲好唔同品種嘅企鵝，佢自己習慣啊，歷年嚟佢哋有咩變化，咁總之好詳細。但係佢最勁嘅地方係咧，佢基本上就住你嗰一日見到啲乜，佢晏晝佢已經可以準備好一個好生動嘅講座介紹翻。咁就譬如朝頭早咁啱有幾隻唔同嘅雀仔咧經過咗，即係企咗喺我哋個郵輪嗰啲欄杆旁邊，咁佢就會嗰一日嘅下晝就係用呢隻雀仔做個主題咯。咁所以係真係好似你一個 journey 去學緊嘢咁樣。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其實都真係啟發咗我去點樣去做深度遊嘅，因為我哋自己就做一啲深度文化旅行已經11年啦。咁有時喺陸地上面做旅行團點樣做到深度，我哋自己都不斷去思考。但係哇，佢哋做到呢一種嘅程度，即係即日見到啲乜，即日去準備一個我自己覺得好有趣而且好有啟發性嘅一個seminar 啦。咁大家即係坐晒喺度，大家聽一次。咁我覺得嗰件事係好正嘅。我都有好多新嘅體會嘅，即係其中一個係例如我即係都去唔少國家啦，咁我即係特別中意啲人文歷史嘅文化，咁即係大家都可能覺得即係南極咁你都係自然嘅環境，企鵝海豹係啦，即係冰咁你即係呢啲未必係好人文，咁但係原來南極係人類探險歷史上面一個最重要，亦都最可歌可泣同好浪漫嘅一個領域嚟嘅。咁而其實船上面咧，即係嗰啲講座係佢會有一個歷史學家係啦，會同你去講人類喺過去1-2個世紀，即係點樣由對南極一無所知，慢慢去到真係可以踏足
南極，即係真係90度，即係南極嗰一刻。咁而嗰啲故事係好可歌可泣嘅。即係我舉個例子，我最深刻就係第一個踏足真係南極嗰一點嘅嗰個年份係咩？好易記嘅，辛亥革命嗰年，即係1911年。咁咧就當時係兩隊團隊鬥快去南極嗰點。咁一個係挪威嘅團隊叫Amundsen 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英國嘅團隊叫 Scott。英國嘅團隊裝備好多，資源都好多，亦都佢有最先進嘅用引擎推動嘅車，佢帶咗一啲馬過去。亦都好資源好多啦，咁但係挪威嘅團隊咧就相對嚟講咧，因為挪威嗰個人咧，佢原本其實係個探險家係想去探索，想揾北極嘅，咁但係喺佢想揾北極嘅時候咧，已經俾人 KO 咗啦，即係已經俾人解鎖咗，咁所以佢就將個目光去咗南極，但係佢去喺想探索北極嘅時候咧，其實就同一啲愛斯基摩人去學咗好多佢哋點樣御寒啦，點樣用獸皮啦，點樣用雪橇啦，點樣用狗啦，極地嘅生活技巧啦，極地嘅生活技巧。咁你就發覺咧，就全部喺南極大派用場。咁喺兩隊鬥快嘅時候咧，英國嘅團隊啲引擎唔 work 啦，啲馬死晒啦，係啦，最後就用一個最艱辛嘅，你真係要拖住佢嗰啲裝備咁樣去行去。另一邊廂咧，挪威嘅團隊就有效好多，亦都可以抵禦到個天氣。咁所以最終挪威嘅 Amundsen 咧就成功去到南極，紮咗個營嘅時候咧，就準備翻去嘅時候咧，就喺個營嗰度留咗2封信，係啦，一封咧就係俾挪威嘅國王。係啦，就話如果有任何我有咩3長2短，我講唔到，我唔可以親身同你講呢個信息咧，你就話我就想話你知，我已經代表咗挪威成功到咗啦，到咗南極圈啦。咁第2封信係俾邊個咧？就俾英國嗰個團隊。我哋都到先啦。係啦，佢嗰封信就係咩咧？就係我到咗先啦，係啦。咁如果你到咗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幫我攞封信翻去？如果我有任何不測嘅時候，你就將我俾國王嗰封信俾佢啦。係啦，結果Amundsen 成功翻去，係啦，即係生還地翻去。反而英國嘅團隊，因為佢 miss 咗最黃金可以翻去嘅時候，咁喺一個最天氣又差冇裝備嘅情況，咁最後成個隊咧，即係基本上傷亡慘重，而個 Scott 亦都係喺個途中嗰度逝世，係啦。咁但係封信就跟住佢嗰度咯。咁有喺個船上面，其實有講呢啲故事嘅，係啦。咁即係原來南極係我哋講好多嗰啲名，啲 Drake Passage 就係一個探險家啦。裡面好多上岸啲名其實唔同嘅人，都係一代一代嘅探險家喺一個非常之惡劣嘅環境，即係我哋坐嗰架船就好舒適啦。即係雖然都好浪，好暈船浪係啦，咁但係即係舒適啊！你完全想像唔到，大概1個世紀之前係啦，啲冒險家係帶住一種幾果敢嘅精神，坐住一架木船喺嗰個咁大浪嘅 Drake Passage 嗰度，可以度過1、2、3個月，係啦。為咗咩咧？就係去探索一個未知嘅地方。咁即係我成日諗到呢個嘅時候，就成日覺得即係個南極就唔係純粹係生態自然環境嘅，即係其實都係講緊呢一種人類探索同冒險嘅精神咯。其實你哋兩個會唔會都想 revisit 咧？咁樣嘅話？我自己係都幾想再翻去嘅。因為我自己非常之想去嘅時候，我覺得南極係一個你要一去再去嘅地方。其中一個原因係我以前對企鵝冇乜感覺嘅，即係純粹我個仔去海洋公園咁，我帶佢去睇咁，即係純粹係咁樣。帶個仔去南極睇企鵝，所以而家係即係亦都唔即係對企鵝冇乜特別嘅感覺啦，係啦。咁但係當你發覺喺真係一個佢嘅棲身地，唔係隔住塊玻璃，而係你可以見住佢嘅各種生活形態、各種嘅面貌，同埋嗰種最真實嘅生態啦。咁你會發覺啲企鵝真係一種非常之得意同埋令人着迷嘅動物嚟嘅。而你可以真係見住佢。布蛋啊，周圍行啊，好笨拙地行啊，喺度啲冰度滑啊，撲親啊，係啦，或者一群企鵝喺衝鋒舟前面去游水，即係依種呢啲畫面係好難忘，而你係好想再見一次嘅。咁第二個就係我好特別難忘係啲冰川，係
係啦，即係冰川就係佢喺個即係大嘅冰川，佢嗰啲叫 carving 啦，即係一嚿甩出嚟，咁就慢慢就浮下浮下浮下。咁你發覺你每一嚿冰川係啦，即係都係一個天然嘅藝術品嚟嘅，即係真係一個sculpture，即係個形狀唔同啦，唔同嘅時間方法，熱力佢會令到嗰個形狀會唔同嘅。咁有啲就係好宏偉，即係好似一個高樓大廈嘅。咁有啲就慢慢啲冰會融咗一啲好線條啊，有啲空間。咁而你發覺你好似置身喺一個咁嘅天然雕塑嘅博物館嗰度。咁而嗰個視覺啦係目不暇給嘅，係啦。咁同埋真係每一日你都會見住唔同嘅冰川。咁而呢個真係你除咗去北極同埋南極係啦，你係冇機會見到嘅。咁而北極亦都因為全球暖化啦，即係佢嗰個冰其實係慢慢會越嚟越少。咁但係反而南極嗰度就即係都受影響，但係佢相對嚟講啲冰係多好多嘅。同埋一齊去嘅嗰班人咧。嚟自唔同國家啦，其實個背景又好唔同啦。佢哋但係通常都係啲好中意去旅行嘅人。係咪船公司即係啱啱聽你講100或者200，即係佢湊夠咗咁多人就會開船去咁樣？基本上夠唔夠佢都開㗎啦，即係但係有時可能滿晒就可能有啲唔同嘅郵輪唔同啦，有啲199，有啲172咁樣。咁但係可能有時就算唔滿嘅話，140零150人咧，我覺得因為大家都好一嚟就上網包嘅免費嘅 data 就唔係好有限啦，咁大家其實真係放低手機，咁可以喺個 lounge 度啦，然後大家真係會認識新嘅朋友啦，傾下偈啦，睇住咁靚嘅風景啦，有時又可以飲下紅酒或者飲下熱朱古力，或者有冰川攞個冰作幾塊嚟去加落可樂嗰度，即係最 pure 嘅水咯，呢個係最 purest ice。嗰時我嗰次就係整落個威士忌度咯，咁我覺得嗰個 journey 係好舒服啦，所有嘢其實有啲譬如飲食嘅嘢，佢郵輪公司 take care 嚟得好好啦。你係喺最放鬆嘅情況，你唔需要擔心任何行程，因為有時平時去旅行，你總都會究竟搭咩車啊，去邊間酒店啊，聽日係點啊？咁但係其實你所有嘢佢安排好晒，佢亦都會每一日同你講聽日行程去邊，跟住又會帶你去睇動物、睇風景，然後翻架郵輪你又可以。好似去咗以前去咗 hostel 咁樣，即係你又可以同其他人認識下新嘅朋友，同佢哋傾偈，大家都有好多旅行故事，我覺得係咯，好放鬆、好特別嘅一種旅行體驗。咁南極係咪一個都 kids travel friendly 嘅地方呢？因為啱啱聽你講你都有小朋友啦，你會唔會都想帶你個仔去呢？佢有年齡規定啊。哦，係啊。哦。係啊，8歲以上嘅，你個仔過咗咯喎。係，但係都辛苦嘅，即係我諗對小朋友嚟講，即係所以我諗都比較比可能即係大個啲。我諗最天氣 concern 為主咯，係咪都係？即係嗰個環境實在太凍啦，或者係個天氣可能變幻莫測，小朋友都比較難去係嘛？我諗最辛苦可能係乘船咯，係咯 Drake Passage 咯。咁一般嚟講咧，其實浪係一定會有嘅，但係你話要去到好大浪咧，其實個機會又唔係咁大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坐嘅跨 expedition 嘅郵輪咧，佢唔係一啲用。有啲郵輪公司係用一啲叫做以前載探險人員嘅船改裝成為做旅行團嘅，咁嗰啲船一定就係好朗嘅，因為佢哋唔需要咁穩定㗎嘛，即係喂人哋以前探險嘅人，咁梗係唔驚風浪啦。咁但係跨 expedition 嘅船基本上就係由第一日開始就已經係設計嚟做旅行團啦，咁所以佢係好穩定啦，即係有啲最高配置嘅stabilizer 啦，咁同埋佢最勁咧就係佢5年咧用一架好靚嘅郵輪咧用5年佢就會 retire 嘅，咁所以基本上都係而家都係用一啲最新型嘅豪華郵輪去南極咯，咁所以就相對嚟講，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譬如如果大家真係容易暈船嘅朋友，我都會建議佢你食定暈船藥。我哋嘅經驗其實一食咗暈船藥，其實就有當然都會有少少啦，但係其實就唔會有好嚴重。你嗰次有冇嘔啊嗰啲啊？我都冇嘔，不過就食咗暈船藥咯。係咯，我都係。我反而咧第一日咧
就懶叻咧，就唔食暈船藥咧，就係有少少頭暈嘅，即係可能好似唔係好想食嘢咁咯。咁但係一拍咗暈船藥，恰一恰咧，其實就冇嘢。係啊，即係我成日講笑就係好似去翻嗰個一個搖籃嗰度係啦，你就係個搖籃裡面個 BB 咁有拉拉拜嘅，好似瞓覺舒服啲咁樣。係啦。成個 Drake Passage 其實要經歷幾耐？就係 throughout 你成程船啦，定係？唔係1日半左右啦。我哋第一日夜晚即係上咗郵輪嘅第一晚咧，都仲係喺個邊嘅，即係都仲係叫個後位盒入面，咁所以就唔啷嘅。咁但係一出去咧，咁第二日咧就一個 full day 都係 Drake Passage 啦。但係第三日嘅通常黃昏已經到㗎啦，係啊，到南極半島㗎啦。咁所以真係個時間你當1日半咯。咁就佢哋好好嘅，佢哋出發前已經睇晒啲天氣預報啦，然後咧就會俾個 forecast 大家啦，即係其實幾多級浪。咁其實呢一個都係翻轉頭，我覺得去南極咧。其中一個我覺得咧，出發前啊，或者你報名前咧，我覺得一個最重要嘅問題，因為南極一定係好靚㗎啦，一定係我覺得每個人都好值得去。呢個問題應該唔會有人有疑問嘅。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問題咧，反而係跟一間點樣嘅郵輪公司去啦。咁因為就算講緊豪華級別嘅郵輪公司啦，即係啲船啊，全部最靚㗎啦，好舒服㗎啦。佢哋個定位都有少少唔同嘅，因為有一啲郵輪公司佢可能標榜自己嘢食係去到最豪華嘅，即係咩魚子醬、鵝肝放題。咁但係我哋一齊去嘅 Quark Expedition 咧，就係佢好標榜個體驗係做得好嘅。咁呢一樣嘢我覺得係就問自己啦，即係其實每個人選擇都有啲唔同。咁對我嚟講，我覺得 Quark Expedition 就係好啱嘅一間郵輪公司，因為佢真係睇晒所有天氣預報，諗晒條路線，點樣可以避開風浪。咁而且就算去到南極咧，其實條路線都係要設計嘅，因為帶到你睇唔想帶你日日都睇一樣嘅動物咧，其實佢要好認識唔同企鵝究竟住咩 colony 邊個水域，佢哋會交換資訊邊個水域會見到鯨魚。咁所以係一件好複雜嘅事啦，一個專業嘅探險團隊咧，真係好熟悉南極咧，其實就會令到個旅程好唔同。咁所以Quark Expedition 個口碑真係好好啦，大家都好讚佢哋個體驗。咁我諗就係佢哋個團隊真係好認真做南極，因為佢哋淨係做2個地方嘅啫，一年南極同北極，所以你半年時間佢哋都喺南極去成15-16次嘅一年，咁所以係好犀利咯咁。既然船公司係咁緊要嘅話，咁我相信好多觀眾都會好 concern，就係其實佢哋嘅價格大概係點樣嘅咧？呢個就要睇你幾時報名而定啦。咁就如果你早報名咧，即係差唔多有1年嘅時間報名咧，通常咧都可以可能係9萬至到11萬、12萬左右啦。咁亦都睇過睇過嗰啲叫做季節嘅，因為譬如阿 Paul上年去嗰個聖誕又加跨年咧，就係叫最黃金嘅時間啦，因為順便可以睇埋企鵝 BB 咁出世咁樣，咁係一個嘅最黃金嘅時間。但係譬如果你對食企鵝 BB 冇特別興趣，你揀11月嘅，咁因為企鵝就好活躍啦，交配緊啦，或者調翻轉頭你揀我哋叫季尾啦，即係2月、3月。咁2月、3月個焦點就去咗鯨魚啦，因為鯨魚係最活躍嘅，即係我哋咧11月、12月去咧就睇到2-3隻啦，咁但係你講緊2、3月去咧係講緊6、7、8隻鯨魚咧喺你個衝鋒舟隔離遊過啦，咁所以11月呢啲或者2、3月嘅時間就會整體又會平啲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大致上個價錢啦。早報名1年前左右報名就最好嘅，咁亦都有着數嘅。你早啲報名，亦都早啲買機票咧，機票又平啲啦，因為去阿根廷就平嘅機票可以早啲買，可以12000、13000，最貴可以去到3萬幾、4萬都有嘅。咁所以係咯，即係價錢就好睇你揀邊個月份去，同埋你幾時決定報名咁。好，咁今日多謝晒你哋2個同我分享咁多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好想去啦，跟住聽完你哋講之後，其實我係更加想去咯，因為真係學到好多嘢，同埋睇到好多嘢，同埋呢一個經驗咧係真係我諗其他地方係俾唔到咯，即係唯一就係去南極先可以睇到咯。咁所以唔該晒2位啦，咁我哋下次再傾啦。我想大家幫一個忙，我哋 The Wonder 希望做一個新嘅旅行頻道。
係可以邀請到嘉賓上嚟，唔係淨係講旅行攻略或者一啲普通嘅景點分享，而係佢哋一啲深入嘅感受同埋旅行時嘅一啲觀察。如果你都中意呢一個頻道嘅內容，我鼓勵你 comment、like 同 subscribe，因為有你嘅支持，我哋先可以繼續壯大咁成長。